業主啱啱全新裝修咗啊，咁啊換晒新嘅冷氣啊、熱水器啊，同埋呢個煮食爐噶啦。咁呢度而家講緊租2房1廳，即刻一齊嚟睇。單位個門口入嚟，咁呢個客飯廳啦，四四方方啦，呢個係一個眼鏡房嘅，即係總共2間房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個窗外邊嘅景觀先啦，東南向嘅，咁啊望到少少嘅城門河景同埋對面嘅泳池景啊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個客廳啦，非常之實用啊！呢個即310尺，業主係啱啱全新裝修咗嘅，鋪晒柚木地板啦。嗱，我哋睇2間房嘅大細差唔多，咁啊光線都係非常之充足噶啦，冷氣全部換晒嘅，2間房咧都可以擺到1.35乘2米嘅床，再加書台、衣櫃都足夠嘅。嗱，我哋望下呢邊嘅景觀先啦，望翻樓景嘅，其實一樣都可以望到少少河景。洗手間就做咗個新嘅摺疊門啊，有窗啦，通風透氣，咁呢個就乾濕分開，熱水器都換咗係新嘅。房就呈長方形啦，咁啊有櫥櫃喺度，嗱，我哋睇下都乾淨，呢個煮食爐新嘅，睇下啲櫃先。都幾乾淨，你有抽氣扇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到洗衣機同雪櫃嘅。如果業主話咗啦，有需要佢都可以補充埋呢個雪櫃、洗衣機。有興趣留言俾我。